專門投房地產經紀小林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喺中心區嘅一個維多利廣場啦，電梯單位嚟嘅，呢個都係屬於大兩房，69個平方一個大兩房啊，咁電梯中層喺中心區火車站旁邊咁啊，基本上係噶啦。基本上而家總價 total 廿幾個喎，咁你廿零個可以上車嘅單位，大兩房電梯，而且樓下咧比較配套齊全，大家樂啊，同埋茶餐廳啊，同埋我哋商場、超市都有齊晒噶啦，上去睇睇單位。上到嚟單位睇到整體一個係開發商嘅一個裝修嚟嘅，不過但係個空間喺度，反正69個平方，然後呢個廳位置係 OK 嘅，呢個空間感，因為呢後邊咧仲有成30-40公分嘅一個位置吉咗出嚟，佢擺一啲嘢喺度嘅啫，所以如果拉翻去咧，整體空間 OK 嘅。呢邊係飯廳位置，你見到係咁嘅，有啲黐流流咧，呢啲就唔係漏水啊，因為呢個係吊頂嚟嘅，冇吊頂嚟，時間比較耐mất咗啫。咁睇翻呢個戶型咧，比較方正少少，都係廿零個中心區嘅一個電梯單位，整體個空間感 OK。你主人房啦，兩面採光，原裝呢種戶型係可以一個三房小三房嚟嘅。而家做咗個兩房，兩面採光嘅空間感 OK 嘅。洗手間位置咧都係 total 以前咁樣啦，浴缸仲喺呢個位，但係整體都係比較舊式，但係總價平啊嘛，廿零個喎，中心區喎。然後上車你。total 而家今日過嚟睇啱咗，聽日就交收到你名下。客房呢邊基本上啲空調位置咧都有齊㗎啦，咁冇咩要求，都住得，因為業主而家自己都住緊，保養都 OK 嘅。咁呢個單位個露台位置係對住我哋花園呢邊嘅景觀，對流嘅南北對流嗰個空氣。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嘅景觀咧，都還 OK 比較安靜少少，唔會嘈，對住我哋一個花園入邊嘅。因為電梯直接上嚟就唔需要經過平台，但係亦都可以去平台散步咯。因為呢邊樓下嘅超市同埋我哋整體一個環境配套都有㗎啦，去天和百貨大發都好近嘅。你睇翻廚房空間都係舊市嗰啲咁嘅嘢㗎啦，都舊啲差啲。但係呢個總價total廿零個方正嘅，因為好多人唔中意三角廳啊嘛。呢個戶型方正啲，廿零萬上車就唔需要諗咁多。有興趣你嚟現場。